而家大家睇到呢棵咁靚嘅2、4、6、8、10啱啱10棵嘅叫做香港蛇菇。咁呢啲香港蛇菇係一種黐珠嘅黐珠嗱。如果紅珠佢有花白色花嘅，咁呢啲就係黐珠。咁呢啲係佢個基座。咁佢寄生就寄生喺呢啲樹根裡面嘅，大家睇下，呢啲係樹根，呢係多數係紫玉盤嘅根嚟嘅，紫玉盤根會黑色嘅。咁佢嘅基座咧，黃黃地色嘅呢個基座。咁呢啲咧係佢個一昆蟲啊，會傳個花粉，就將呢啲走去嗰度嘅黐珠嗰度嘅。咁呢個黐珠咧就係香港蛇菇嘅成個左嘅生出嚟嘅形態啊，周圍咧標出嚟嘅，有時1、2、3有10朵啊，開咗上嚟。咁呢啲都係，不過呢啲另外一棵嘅。咁香港蛇菇大家知啦，佢係蛇菇科，咁佢係香港比較珍稀嘅植物。咁啊，每年咧10月咧，佢係會標啲出嚟嘅。咁佢多數生喺寄生喺樹根裡面嗰度嘅。咁而家睇到佢生態啦。咁呢啲都係樹根，咁佢又寄生喺嗰度。咁佢呢啲係種民間咧就話一種叫做佢哋雲南啊啲人咧叫做回春草，咁又叫做我哋浸酒嘅。咁我哋咧就叫做蛇菇咧，就用於現代用於抗癌嘅。咁啊〜治療效果都話可以嘅。咁我哋以前咧，阿李寧漢嗰時同我哋胡秀英就我首次發現咧，就係喺呢隻以香港嚟命名嘅，叫做香港蛇菇。咁香港又產2種蛇菇嘅，一種咧就叫做紅東蛇菇，呢種咧叫做香港蛇菇。咁佢蛇菇咧就佢每年嘅10月咧就會開花嘅。咁而家啲有霧水嗰啲影到嘅。咁而呢啲光線氣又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係紅東蛇菇嘅黐珠嚟嘅，仲有紅珠。咁我啲紅珠，大家拍啲紅珠，大家睇下。咁成個連咗，咁啊相當漂亮啊！咁啊，我哋揾到，非常之開心嘅。咁希望大家認識下我哋香港嘅珍稀嘅植物啦。咁佢係一種寄生植物嚟嘅。咁我哋呢啲係相當珍貴，同埋我哋要好好咁保護佢，等佢喺後期啲人過嚟睇到佢嘅。咁每個佢支筆好似筆咁嘅，所以有啲人叫有人叫文王一支筆嘅。咁呢啲就係寄生嘅一種嚟嘅，叫做。所以呢個係蛇菇科蛇菇屬佢嘅一種植物。咁佢同鎖陽咧係一個家族嘅。咁鎖陽都係蛇菇科嘅。咁大家睇下啦，呢就香港嗰個蛇菇嗰個生態。咁呢隻真係好粗啊！呢個有3、4個手指咁粗啊！呢個黐珠，呢個黐珠。咁呢個比較幼細啲。咁呢成個連咗咁嘅，好似佛手咁樣嘅。大家睇下認識下呢種著名嘅香港嘅珍稀植物，叫做香港蛇菇。